我唔係發緊夢啊！哎呀，起身啊！喂，起身啊你！喂，啊！嘿呀，佢居然識得執床！唉，早晨。喂，衰仔，你啲作業搞掂未啊？神七啊，搞掂晒啦，你睇下。咁堅？時間尚早，做下功課都好噃。你會做作業？功課？冇理由噶，肯定係發夢噶啦。嘿，喂，做乜攞我啲嘢啊？起身啊！快啲起身啊！你啊，冇咁醒噶，知唔知啊？跳回一樓，你咁嘅樣啊，肯定係發緊夢啦，豬頭餅。發緊夢？起身啊，佛頭！起身啊！幾點鐘啊？起身啊！快啲起身啊！喂，起身啊！你老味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原來真係有乜理由瞓到黃朝白晏噶？你有冇前途噶你？而家幾點鐘啊？你做晒作業未啊？你吓？你同我定啦，一早我就做晒啦，俾你睇一下咧。嗱，呢啲作業點解冇嘅？冇嘅，又係冇嘅，有乜理由啫？我明明發夢做晒噶，我做晒噶。你話你發夢做晒啲作業，你都黐孖筋嘅，邊有可能噶？不過有樣嘢可以幫到你喎，嗱，睇住啦，睡夢枕頭，成個年糕咁，有乜用啫？你用咗佢先啦，嗱，你帶住佢嚟瞓啦。係咪瞓完之後就會做晒啲作業噶？係啊，你試下咪知啦。不過我係迎住你呃我嘅啫。你唔好嘰嘰格格啦，瞓啦柒頭。哎呀，咦，好似翻嚟呢度咁。係啊，係咪好神奇咧？你會唔會呃柒我噶？屌，你睇下你咪知啦。我睇下先。真係做晒啊！嗱，我都話我做晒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出去啦。拜你條尾。女嚟喎，喂，早晨啊！仆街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做咩啫？跑咁快做咩啊？晨早流流見到你都唔放好嘢噶啦。大鑊啦！喂，你哋走咁快做乜嘢啊？遲到啦！喂，咩事啫？俾你條水呃咗添。平時見到你都係遲到多噶嘛，點知今日咁鬼死準時嘅啫？哎呀，真係你老味最衰都係你啊！下次俾我見到你咁早返學，我就追你。又關我事？屌，咩事啊？各位同學，又到新嘅學期啦，唔知你哋做晒啲作業未呢？嗱，做晒我帶你哋睇金魚噶吓。做晒，睇嚟個個都做晒咁噃。牙籤仔，你都做咗作業咩？係啊，老師，我真係做晒作業噶。你有冇扮嘢咧？睇知你未做啦。喂，我真係做晒作業噶喎。得啦，我知你未做啦，出去罰企啦吓。做晒？你老母，你砌我生豬肉，我翻去話俾我媽聽，告到你上北京啊！屌，唔好咁樣啦，我聽錯咗啫嘛。哎呀，你平時都唔會做晒噶嘛，你知你噶啦。你擘大隻狗眼睇清楚先啦。真係做晒啊！有乜理由啊？一個學期佢做晒，你冇撚嘢啊？你發燒啊？你冇撚嘢啊？突然間咁勤力，係咪生 cancer？可能你都同佢一樣噶啫。我唔玩啦，你食屎啊你！我翻去啊！我退學啦！唔好咁啦，好唔好啫？你老味啊，下下都話我未做作業，又話我遲到。哎呀，咁唔好玩啦，你翻去啦，好冇？哎呀，屌，瞓唔着添。你瞓唔着，你翻唔到去噶噃。唯有出殺手鐧啦，令5馬6，長3馬6，高腳7，呢個大頭6，
夜三更瓜老襯，輸到你服。瞓啦，瞓着未啊？瞓着未啫下？唉，終於翻嚟呢度啦。嘿，我都話現實生活好啲噶啦。唉，翻嚟啦。不過講實啦，你唱歌真係好撚難聽噶，你下次唔好唱歌啦。挑鬼叫嘅情節有唱歌環節呢？喂，快啲寫啦，快啲啦，翻學啦。好難做啊，唔做得唔得啊？唉，搞到我有啲眼瞓啊。哎呀，我都係諗唔到點寫啊。諗唔到咪求其作啲上去咯。你話如果翻去我做一個天才會唔會好啲啊？嗱，吓，咁你咪真係又要瞓過？嘿，係啊，我要翻去做一個天才，咁咪唔使做作業啦。咁到時啊，仲有好多女添啊。唉，你個死鏟又係逼我唱歌噶啫嘛。笑寶寶食蛋糕，薯仔啱啱，喂，起身啊，起身啊！點解今次咁快嘅？你係咪呃我噶？唉，做天才呢啲嘢一陣就得噶啦嘛。咁我出去咧。喂，咁今晚煮唔煮你飯啊？喂，點搵你啊？喂，哎呀！牙籤大人在上，請受小人一拜。係我唔啱，係我屈你唔好鬧我，對唔住。即係其實咁樣，你加咗我哋學校之後呢，我發覺我哋學校啲素質呢就高咗好多啊！你只要繼續加入我哋學校呢，我覺得我哋學校係有發展潛力噶。我走啦。哎呀，你唔好走啊！哎呀，你唔好走啦，萬大事有商量啊嘛。咁我都唔想讀書啦，我要畢業得唔得先？吓？咁啊又你想畢業，咁我又阻唔到你嘅。拜拜啦！哎呀，你得閒翻下嚟咯，你得閒翻來咯，拜拜啦！拜拜啦！哎呀，聽講出咗個天才啊！哎呀，原來天才4眼噶喎！我睇你唔到唔知佢啊！會唔會撲街咧？哎呀真係撲街啊！真係撲街細啦！我睇到佢撲街啦呢鑊！真係瀨嘢啊！真係，哎呀，佢終於撲街啦！撲街啦！喂，牙籤仔，喂，幫我打兩嘴咧，就差你一棍咋，一棍成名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冇玩過啊？就差你一棍咋。咁交俾我啦，打爆佢啊你！嘿，聽你啊，單手讓你得啦，學人單手咁串啊！哼，等我懟冧你啦，死啦！嘿，哇，飛到！好撚咁高啊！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硬係覺得單手讓佢咧，好似有啲過火咁添。小朋友你好，我係棒棒到肉棒球社嘅會長啊！咁樣嘅，我想邀請你加入我哋嘅棒球社噶。冇興趣噃。喂，唔好咁啦，喂，我出支票2蚊。哇，牙籤仔啊，牙籤仔啊！喂，牙籤仔，嚟今期有啲乜嘢包啊？喂，牙籤仔，冇嘢包啊，翻去啦，爆你阿媽生痔瘡咩？走啦！屌黐線嘅！牙籤大人，你翻嚟啦，請入去用茶啦喂！嘿，就咁樣嘅仔啊，你嗰份老豆是否應該有外遇嘅文章你發表咗未呢？嗰份嘢我未得閒整噃，走先啦，上去寫埋佢啦。咁我等你噶啦，喎仔。嘿嘿嘿。哎呀，老豆你寫咩文章話？嘿，關你鳩事咩？嗰篇咁嘅文章咁難寫，正一死老襯嚟嘅。我都係整翻我個飛機咧。唔知架飛機加啲乜嘢好咧？雙數廚糕擺喺頭。你哋係邊個嚟噶？你唔好理我哋係邊個，我哋又知你好搭水，所以我哋要老笠你。唔好過嚟啊！唔好啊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識你老鼠。真係唔好過嚟啊！冇。點算啊？好彩我有個枕頭，嗱瞓咗先。嘿，死啦失眠。我瞓唔着，喂，你哋可唔可以唱下歌啊？吓，冇玩嘢，靚仔。冇啊，大佬佢玩走你喎。冇啊，死啦你！喂，起身啊！喂，做乜嘢啊？發我夢啊！喂，死咗啊！喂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喂，哎呀，
哇，嚇得我啊！哇，原來發夢，咁啲作業未做晒㗎喎，係嘛？屌你不嬲睇下未做㗎。先啊！呢個，點解冇嘅？咦，我明明做晒㗎。咦，有乜可能會咁㗎？點解冇晒㗎？哎呀，死啦！我再瞓過先。翻返舊屎。點解枕頭變咗嘅？點解會咁㗎？屌，你係咪收埋個枕頭？快啲俾翻我啊！快啲攞翻個枕頭俾我啊！你啱啱收埋嗰個啊！你啱啱俾我個咧，黐線快啲啊！唔好收埋你個枕頭啊！啫，咪快啲啊！我邊有俾個枕頭你啫？你冇俾啊我？哎呀，你嘰嘰格格做乜柒啫？我邊有俾個枕頭你喎？你黐線嘅咩唔你？係啩？啱啱嗱，我發夢，然之後你俾個枕頭我，跟住我再發夢翻返嗰時，然之後你又俾個枕頭我翻嚟呢度，咁我究竟係發緊夢定係喺現實啊？咁而家我呢個係現實定係發緊夢啊？我而家唔係發緊夢啊嘛？